全面網上足球節目，以好玩嘅配搭，自強嘅嘉賓陣容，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，至高無敵。英格蘭喺日前呢就頒布新例，嚴禁所有球會嘅球員啦同埋工作人員參與賭波。當中呢亦包括咗球隊入邊嘅保安啦、文職人員，甚至拖地嘅阿嬸喺入邊啊。而英超班霸嘅曼聯呢就隨即宣布生效，要求球會內所有嘅員工按程序辦事。英超禁止賭波嘅新例適用於球員之外呢，亦都包括咗工作人員，甚至係兼職嘅臨時工在內，而且係英冠啦、英甲仲有英乙等呢個職業聯賽，亦都要遵守新例。英足總此例呢，就目的係確保球壇唔會俾個賭風入侵，而令到比賽可以喺公平公正嘅情況下進行。較早前呢，英格蘭嘅板球隊呢就涉嫌賭波，而今個月呢就更加超過咗80名嘅贊比亞球員被罰停賽，而喺土耳其則多達有100人因為涉嫌操控比賽受審。足總規定球隊內嘅職員啦、球員喺任何比賽下注，即使比賽唔涉及佢哋所屬嘅球隊呢，更加嚴格要求嘅就係，就算同朋友之間嘅對賭，亦都唔可以抵押降班球員，即新領隊等足球敏感嘅話題。足總新例公布之後呢，曼聯就立即響應，人力資源部發言人就表示，新例嚴格禁止對任何賽事下注，就算係下一季嘅比賽，亦都唔可以下注，而且係即時生效。報道啊，佢都講咗好多曼聯喎。Andy 啊，如果我掃地阿叔點算啊？可唔可以賭㗎？冇問題，得嘅。你辭咗工唔喺曼聯度打工，咪賭得啦。曼聯唔打啲工，唔打曼聯嘅工，打先。如果佢係直屬由曼聯出糧俾佢嘅掃地阿叔咧，咁佢就唔可以賭波嘅。但係如果係外判嘅掃地公司嘅掃地阿叔咧，你係可以賭波嘅。原來係咁，真係。係啦，你講咁多曼聯，即係想講曼聯啦，咪你講咁多曼聯，咁你都係想講曼聯啫。今個禮拜嘅大戰嘛，大佬。原來你咁樣俾踢我嘅，係咪？都真係叻晒啦。係啦，星期日會有一場英超嘅榜首大戰啦。冇錯，就係熱刺對曼聯嘅。係啦，爭幾多分啊 Andy 而家？熱刺爭曼聯8分，咁啊熱刺亦都係爭呢個曼城10分嘅。係啦，每次熱刺無論係作客或者係主場對曼聯啦，我呢就其實係都有期望熱刺可以搶分嘅，但係我而家思想成熟啦，我覺得真係完全冇憧憬啊！正所謂都係冇嘢啦，算啦，呢場波我都覺得曼聯係會贏嘅。咁啊。即係睇翻咁講啦，我覺得熱刺即係你睇翻上一場對阿仙奴嘅防守嚇，係都幾得人驚嘅，同埋見到熱刺對住阿仙奴呢場波咧，係都幾夢遊嘅。佢贏咗2球之後咧，係完全成隊波判若兩球。係即係我見得有朋友啦，就 post 過一張相出嚟，就係一隻熱刺嘅 DVD 啦，就講佢哋頭38分鐘，其實頭38分鐘係打得 OK 嘅，係 OK 嘅。咁但係點解突然間話跌得咁緊要咧？咁亦都好似真係呢一個情況喺熱刺身上出現嘅次數比較多啲。係啦，即係唔好話我抽阿仙奴水咯，即係。呢場波之前，阿仙奴近況係唔係幾好嘅？咁而熱刺係贏到2球嘅時候呢，我當時覺得熱刺係呢場波係會大炒阿仙奴。咁但係完全係呢個熱刺係變成第二隊嘅，咁冇得好講啊！呢場波亦都係打起咗阿仙奴嘅信心，而令到呢，佢嚟緊星期6作客對利物浦呢，又多咗一支強心針喎。喂，講翻曼聯咧，點算呢？今屆裏邊呢，即係講翻曼聯對熱刺呢場波，今屆每次上陣都有好表現嘅湯卡華利咧，究竟點嘅？而家佢似乎變咗玻璃腳咁嘅今屆。佢好似踢一場就唞2場咯。咁最新又傷咗，即係琴晚英格蘭亦都踢唔到啦。之後亦都係話星期日晚對熱刺佢都會缺陣嘅。咁而家考慮嘅因素就可能係喺下個星期4對畢爾包嘅歐霸杯16強首回合佢就可以上翻場啦。咁而家其實就話，但係史摩寧嗰度有史摩寧就應該都上唔到場㗎啦。今日睇到嘅消息，但係外傷為主嘅啫，應該好快好翻㗎啦。驚佢有腦震盪咯。咁但係即係頭先費 Sir 即係都睇過費 Sir 話都唔係好嚴重。咁而家你睇翻上一場對諾域治佢嘅陣容，佢都係出翻里奧啦、達伊雲斯。其實呢個中堅嘅組合都係算穩陣嘅嚇。咁起碼喺
喺上場波嚟講，李奧就淨係犯咗一個錯誤啦，就係好鬆容咁俾對方個中鋒夏學志攞到波啦，咁等佢轉身射到，係呢一球咁其實。成場波李奧都好集中，踢得好好嘅。咁伊雲斯亦都呢幾場波都表現得比較穩定。咁右閘我相信佢亦都會選用翻中斯咯。咁而比較一個大啲嘅影響就係喺熱刺嗰方面，反而我覺得，因為柏加上場又攞咗2張黃牌，嚇咁啊一個紅牌就變咗就要停賽一場。咁啊正正喺呢場大戰佢上唔到場。咁如果熱刺究竟用邊個人去踢呢個位咧？係咪會用翻呢個新組咧？咁就要睇一睇究竟哈利納點樣安排。到時睇下阿列納叔叔點樣諗㗎啦。咁但係即係對曼聯嚟講，有一樣嘢真係遊行嘅就係、是，無論係幾多球員係受傷都好啦，即係啱講史摩寧啦，就係佢勝在兵員真係都頗為充足嚇，咁所以就對曼聯個防守嚟講，其實我唔覺得係造成啲咩削弱咯。防線啊，呢一排先至即係叫人腳充裕翻啲啦。即係再之前，甚至乎人中斯都傷咗，利奧啊傷咗，的而且確係有啲緊缺嘅。咁係啦，咁所以我仍然覺得係曼聯要攞呢3分嘅機會都係偏高嘅。我覺得係。有機會嘅，即係我自己當然比較正面啲睇呢件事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場波甚至乎即係可能打和，其實都係一個合理嘅戰果咯。咁記得翻上一季喺白鹿徑，曼聯其實都成場波俾熱刺壓住打嘅，只不過就僥倖地打和0-0。但係如果打和嘅咧，咁就會好大機會俾曼城拋離啦，因為曼城主場咧將會對保頓嘅。咁其實呢3分我覺得冇乜懸念嘅。所以費格遜都講咗，佢即係而家有一定全力爭勝㗎啦。就算呢場波睇嚟個牌面大家都比較接近嘅時候，佢都會盡力嘅爭勝咯。咁啊，即係大家都似乎一致向好睇好曼聯啦。咁啊，即係我又覺得如果熱刺再輸多場嘅話咧，就令到跟住後尾嗰啲原本同佢差10分嘅球隊咧。如果再繼續係贏波啦，爭取上去嘅話，就變咗係相差4分嘅。亦步亦趨㗎啦。咁變咗你而家熱刺好可能輸多場嘅話，就連個第3冇㗎啦。老三唔係冇，咁啊仲有好大機會。好穩陣嘅都，即係叫做係暫時都算穩陣。你會心理上開始有壓力啦，同埋你本身你連輸2場，你嗰個信心都會受到打擊啦。咁呢個係熱刺都要即係睇下哈利列納點樣調教班波啦。其實摩迪有陣時係咪真係要佢做太多嘢咧？特別喺後邊咧，阿仙奴嗰場波即係。前日分析我都講漏咗呢一樣嘢，有陣時見佢墮得太後去箍波做翻個波上去，即係你變咗前面嚟講就少咗一個人去支援，好多時候就係變咗阿迪巴約單兵作戰，咁啊唔係咁有效率啦變咗。OK， 咁啊另外一場咧就係利物浦對住呢一個嘅亞仙奴啊，季初嗰場就亞仙奴主場都輸0-2啊，咁啊但係今時今日又睇睇點啦。喂，聯賽杯對住對英冠球隊，哇，打到咁燦爛啦！我如果好聽啲嘅話，就叫做咁你淘汰賽場合嘅就同聯賽打法都唔同㗎啦。我諗90%嘅球迷，就算唔係利物浦嘅球迷，都認為古積特入咗2-1嗰球咧都冇懸念嘅。係啊，我哋個個都以為即係呢場波算㗎啦，應該贏㗎啦，最多贏到3-1嘅啫，點會仲要臨尾嘅時候俾人追埋和，仲要40秒幾乎輸埋，即係呢場波真係令到我哋真係睇到血脈沸騰。真係你俾卡迪夫城嗰幾個1.90米、1.93米嗰幾個人就係靠嗰啲高空戰術就搞掂啦，真係。但係無可否認啊，呢場波利物浦係背負住好大嘅壓力嘅。其實係越係覺得自己贏緊嘅咧，係越係咧就係即係綁手綁腳嘅。我就係幾乎認為，哇！連續2屆聯賽杯唔通都係藍衫嗰隊贏，咁恐怖真係咁扯。雖然卡迪夫城真係幾乎啊，真係幾乎。即係決賽唔老禮啫，咁但係即係呢啲嘢一場計啊，逐場計話唔埋啊。喂，利記今屆嗱，即係客觀咁講啊，就係話嗰個分析嗰個就係嗱，對住啲英冠球隊就真係10足10，就係睇見今屆利記主場4勝就8和啊，即係和波咁多就係往往面對住一啲咧實力明顯低一班嘅球隊，但係都係咬唔入嘅，或者叫稍稍欠運中柱比較多。即係喺卡迪夫城嗰場波再一次咧顯露到呢樣嘢出嚟嚇。係啦，即係與其話欠運嘅啦，咁不如話佢個把力係唔夠啦。因為如果呢1場欠運、2場欠運、8場都欠運嘅，真係要睇睇你個前鋒嗰個組合。咁而首先我哋都見到啦，就係卡路爾呢個球員究竟係唔係啱利物浦踢嘅咧？咁即係已經係一個課題嚟㗎啦。我覺得呢個球員唔係一個差嘅球員嚟嘅，佢但係你對比翻嗰個身價就係啦，即係唔值啦。好多人都話佢水貨添。咁其實你值唔值即係用咁多錢去買一個只能夠做2傳多個入波嘅球員咧？咁同埋佢係4-5場波裏邊，佢係會踢得企企理理嘅。4-5場波裏邊會有1-2場波係踢得企企理理嘅，但係佢要隔8-9場波先入一球波嘅。咁
究竟你請佢翻嚟，同埋你買佢翻嚟，你係咪就係要咁樣嘅作用咧？咁我覺得就即係同埋有冇發覺有一樣嘢？我睇翻對卡迪夫城嗰場波，連蘇亞雷斯似乎都有啲患得患失啊。係嘅，本身蘇亞雷斯佢個呢個入球嘅呢個慾念啊、慾望係好強嘅咧，就見到佢對眼型爆晒火出嚟嘅。信唔信？其實佢自己本人真係想走啦。我呢樣嘢就我希望佢唔想走啦，但係其實即係利物浦嘅利物浦市嘅人啦，同埋利物浦球迷啦，對佢都十分愛戴嘅。其實利物浦呢一場波都幾緊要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嗱，你而家歐霸啦叫做啦嚇，咁但係問題係你爭唔翻上前四啦，佢冇得打歐聯咧。其實佢即係啱啱我睇到啲報告就係話咧，佢嗰個所謂嘅年度收入係少咗嘅。由呢個2010年嘅年度收入啊，1.845億英鎊啊，就減到2011年嘅1.836億英鎊。好似字面上睇唔太差，但係如果你再多一年冇得打歐聯嘅時候，咁啊要睇個美國老闆呢個 John Henry 即係點樣去掹一啲嘅贊助啦。好似話下屆球衣唔係 Adidas 啊嘛，係已經唔係㗎啦，唔係㗎。咁嗰度又會漲翻價嚇，好似話750萬磅去到2000萬磅之間咁嘅差距。咁啊呢個又可能會好啲，即係利記個商業開發係有一手嘅都嚇，即係但係你實際嗰個爭取球會嗰個成績同埋揾錢嘅嗰方面嘅掛鈎咧，咁就兩睇啦。係啊，對我哋球迷嚟講嘅，其實最重要嘅都係球隊嘅成績啫。即係我哋等完3年又3年，3年又3年，喂，真係陳永仁。哇！即係唔係復職都死咗啦？你利物浦仲未攞到英超冠軍啊？點可以咁㗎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利物浦最大嘅問題啦，係佢前鋒把握力方面啦。3年又3年都7個3年㗎咯喎，計係啊，真係都7個3年㗎啦。咁啊，都希望唔使再等太耐啦，係嘛？咁其實佢而家嗰個後防，我覺得嗰個組合其實都幾穩陣㗎。係有球迷就話蘇亞雷斯嗰場波咧，真係浪費咗好多機會，特別係臨完場之前啊！你老實講，如果唔係堅尼米拿對住個龍門抽高咗，你真係拜拜利記。真係純粹以機會睇翻而論，咁但係蘇亞雷斯最尾嗰個餐屎，佢喺禁區裏面咁樣糟蹋咗咧。我見到杜 Sir 喺場邊嗰個表情都真係想掉，勁想殺人添啦！真係想殺咗佢啊！真係。但係蘇亞雷斯佢又係蘇亞雷斯本身就唔係一個士歌手，咁對佢要求唔可以太高嘅。佢唔係一個應該話佢唔係一個把握力好高嘅士歌手，佢唔係嚟替費蘭道托利斯嘅。今時今日咧，即係我唔講太多亞仙奴啦嚇，但係。Nigel，你身為利記迷啊，你覺得而家嘅阿仙奴啊，同即係譬如話季初嗰陣時啊，你覺得仲有冇咁易執啊？定係反而係驚住俾人執咧？我仍然覺得呢3分會係利物浦代咗嘅。咁睇下到時點啦。係咁你講就等於冇講。即係講真係當然係而家嘅阿仙奴係比起嗰陣時嘅阿仙奴，其實我覺得實力唔係強好多嘅啫，但係最重要係個信心。係啦，個信心大咗。其實阿仙奴好多場波都係輸喺技術以外嘅問題。係啦，好多嘢咁樣令到佢無啦啦唔見咗1分，唔見3分。咁但係利物浦主場同埋作客又係兩隊嚟嘅。所以上一場反擊熱刺5-2，我都唔能夠話就係以嗰場波完完全全做咗一個成季嘅標準啦。當然，但係信心翻咗嚟啱嘅。因為佢贏熱刺之前，其實都陷入咗一個咧就小低潮，同埋你跟住又對 AC，雖然話輸咗4-0，即係大家會覺得係咪會放棄咧？咁但係你始終嚟緊嗰場波，你喺主場係咪想贏翻場咧？打翻場好波算啦。咁呢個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壓力嚟噶嘛，都係一個包袱嚟嘅。係。咁睇睇點啦。OK，咁啊今集嘅時間又嚟到呢度啦，我就希望曼聯能夠贏熱刺啦，即係希望同熱刺就變咗3、4、5、6位嗰啲距離就可以揸翻。咁啊，成李貴賢先啦嚇。唔係，我希望熱刺贏嘅，但係都係算啦。我講過我思想成熟嘅啦，而家。OK。唔好咁多幻想啦。係，最費 Sir 講呢場一定要贏嘅，如果唔係基本上就好難踢㗎啦。咁大家都明白到之後條路好難行嘅。即係曼城嗰啲波，相對地睇翻佢嘅場次，即係佢嚟緊淨係對手得主場對車仔啊，主場對曼聯啊，甚至乎係另外應該仲有場對利物浦嘅嚇，係呢幾場比較難睇少少嘅啫。係啊，都即係執得一場得一場。阿仙奴嚟緊仲有好多強隊侶係未打嘅，即係除咗對咗曼聯之外，次循環咗車仔啊、里記啊嚟緊啊、紐卡素啊呢啲真係，所以變咗而家嚟緊呢幾個月都幾精彩。好，今日嘅時間就嚟到今日嘅時間就嚟到依度啦，係點啊 ？Ivan， 我哋嘅協力高手係有電話打入嚟啊 ，OK， 咁啊，我哋同佢講1分鐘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啦。係 ，hello，喂，係，係邊位？姓 B 嘅。請講，聽到。阿台長係咪啊？係咪台長啊？哦，台長咧就係等陣間10點鬱文踩場嘅節目咧就會出現㗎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咧如果你想同台長傾偈嘅話咧 ，sorry， 你要等多陣好冇嚇？
OK， 唔該晒。OK， 咁啊，拜好多謝你等陣間咧，我即刻想歡迎收睇《紫光無敵即》。刻想叫台長入嚟講翻兩句。就正喺我身旁。個電話無厘頭。啊，係台長，台長，哎呀，你跣我鑊啊！你喺度啊！我俾個聽眾鬧我啊！真係咁樣。OK， 咁樣咧嗱，大家如果想睇翻較為完整嘅一個公民誓師大會嘅版本咧，咁啊遲啲咧，我哋嘅同事阿 B19咧就會將佢原裝成個版本放翻上去YouTube 啊同埋文傑足球地帶嗰度噶啦。好，今集嘅節目時間又夠啦，咁啊喺節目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送一個咧好精彩嘅 MV 俾大家睇嘅啦。呢個睇住先嘅 MV 版本咧，就真係俾你睇住先嘅啫。你而家唔睇住嘅話咧，就唔知等到幾時先再有得睇噶啦。OK， 今集嘅節目時間又夠。OK，多謝咁多位，拜拜。